呢塊餅乾再搭配廣東嘅功夫茶，真係絕啊！如果你俾半個鐘我去撈一手，我會揀呢一個椰蓉奶酥脆餅。由撈料到速爐呢，真係唔使半個鐘呢就得噶咯喎。嗱，準備好材料開始咯喎。黃油呢，我哋提前軟化到用刮刀撳佢，佢就軟呢就 OK 啦。跟住呢，我哋係要用到糖粉嘅。咁講到糖呢，你用呢一啲咁嘅幼砂糖呢，都仲係勉強得，但係呢一啲咁樣嘅粗砂糖呢，就唔得啦。因為粗砂糖佢溶唔到入黃油嗰度，做出嚟嗰啲酥餅就會起粒噶啦。糖粉倒晒落黃油嗰度，跟住再用個刮刀慢慢咁樣去按壓佢，將啲糖粉融入黃油度呢就可以啦。等啲糖粉食晒入黃油度呢，佢會變得順滑好多嘅。跟住呢就可以擺雞蛋入去啦。雞蛋呢，我哋分兩次，一次攪勻咗再擺下一次。同埋雞蛋呢，我哋最好係放到常溫先至再用。如果你冷藏嘅雞蛋擺落去呢，就好容易將啲黃油打成豆腐渣噶啦。打蛋器呢，我哋用最低速去攪拌就得噶啦。中途呢，再用軟刮刀整理一下，照顧到盤壁，有時打蛋器呢係打唔到嘅，將佢翻拌到中間，再繼續用低速去混合啦。基本上將啲蛋液全部融入黃油度呢，就 OK 噶啦。呢款餅乾呢，黃油唔需要打發得好犀利嘅，就溶咗啲蛋液入去，同埋打到微微發白呢就可以噶啦。跟手呢，就可以將全部低筋粉篩入去啦。呢一度都係建議大家過篩下。如果唔過篩嘅話呢，驚你攪拌得唔勻循啊，最後嗰塊餅就起粒啦。再安利一個小妙招，啱啱打蛋頭呢度呢，咪殘留咗好多黃油嘅。咁呢個時候呢，我哋可以將佢篤入啲乾粉度，跟住再咁樣去摩擦佢。嗰啲黃油遇到啲乾粉呢，佢就會黐落去噶啦。嗱，再哼一下佢，咁樣呢就可以大大減少黃油嘅損耗啦。嗱，你睇下係咪乾淨好多啦？嗱，我哋先唔好落手搓，因為個手有溫度嘅。如果你掂到啲黃油呢，佢就比較容易化成液體噶啦。所以呢，就先用個軟刮刀，稍微將啲粉同埋黃油搓均勻先。你可以用呢個切嘅方式，咁樣呢就會快手啲。用刮刀撈到呢一個好似麵碎碎一粒粒咁嘅狀態呢，我哋就可以落手啦。落手搓到睇唔到乾粉，佢成團呢就 OK 啦。將個麵團擺喺個油紙嗰度，兩張將佢夾喺中間，大致將佢壓成3到4毫米嘅厚度。如果你攞唔準呢，咁就大概係2個1蚊銀疊埋一齊嘅厚度呢，就啱噶啦。我呢就有呢啲餅乾嘅模具嘅，如果你冇呢啲模具呢，你就攞一個圓口嘅玻璃杯嚟吸呢，都係 OK 嘅。輕手啲，將佢一個個喺烤盤嗰度排整齊。咁我大概呢係整咗25塊半嘅。呢個就係嗰半塊，未成年。烤箱呢，我哋提前用風爐模式預熱好，趁住烤箱預熱嗰陣呢，我哋喺個餅上面搽翻一層蛋黃液。呢個淨係蛋黃啊，冇蛋白㗎。咁樣烤出嚟呢，佢就會金黃色㗎啦。仲可以用支叉咁樣畫一個波浪紋，烤出嚟呢會靚啲。我今日呢係3盤一齊烤嘅，所以呢就用到風爐模式。如果你係烤一盤用平爐嘅話呢，所需要嘅溫度同時間都會打喺屏幕上啦。好，速得爐，哇！成屋都係椰蓉嘅香味啊！呢款餅乾稍微有啲厚度，食起身呢係好有口感嘅。額外添加咗椰蓉，所以奶香同埋酥脆之間呢又多咗一份口感喎。而且佢嘅甜度唔會太高，係大小朋友都非常適合嘅一款餅乾。